香港嘅朋友睇過嚟啦，今次呢，我哋喺中山嘅城區呢邊呢，幫大家呢去推薦一個租盤。咁好多朋友呢想喺中山生活，但係呢又唔知道適唔適應呢個環境。咁今次呢，我哋就推介2套性價比好高嘅租盤，而且呢裝修係非常之靚嘅。咁我哋而家所在嘅地理位置呢，就係火炬同東區嘅交界處。咁我哋右手邊呢，係我哋嘅中山站。咁呢個呢係一個輕軌高鐵站嚟㗎。咁2028年嘅時候呢，仲可以開通呢個地鐵㗎，去到珠江新城呢，都係42分鐘嘅。咁如果係去到我哋嘅內地嘅北京啊，好多嘅城市坐高鐵就可以去到㗎啦。咁我哋呢邊嘅生活配套都係非常之完善㗎。去到我哋嘅 Coco City 同埋富日城拖棚呢，都係5分鐘嘅一個車程就可以去到啦。或者係行路嘅話呢，10幾20分鐘亦都可以去到嘅。咁如果係去我哋嘅後淘街市買餸食嘢嘅話呢，就行路10分鐘之內呢，就可以去到我哋嘅後淘市場噶啦，非常之方便噶。咁而家呢，事不宜遲，跟住我哋嘅鏡頭上去睇睇呢個屋苑啦。OK， 我哋而家呢嚟到咗紅銳一品1樓嘅呢個會所入邊。咁呢個會所佔地嘅話都有2000平方米嘅。咁入邊嘅話呢，係有好多嘅健身設施，有跑步機啊，有我哋嘅健身器械啦，同埋呢仲有2個泳池添，一個呢係室內嘅恒溫泳池，一個呢係室外嘅一個景觀泳池嚟嘅，係非常之靚。同埋呢，佢呢邊嘅會費呢係有4688蚊1年嘅。咁開工嘅時間呢，就係朝早嘅10點到晚黑嘅10點，開工時間隨時都可以過嚟健身運動啦。咁中意健身運動嘅朋友，呢樣嘢一定唔好錯過啦。咁呢個係有會所嘅小區呢，係非常之少嘅。咁我哋而家呢，移步到小區入邊，俾大家睇下個小區嘅環境係點樣啦。我哋而家呢嚟到咗小區入邊，係咪好舒服呢？呢個小區呢係一個東南亞風格嘅一個設計，係啊，入邊嘅話呢，有我哋嘅泳池啦、兒童樂園啦，咁小朋友玩嘅地方都非常之多嘅。咁而家呢，事不宜遲，跟住我鏡頭上去睇睇嗰2間靚單位啦。咁我哋而家呢已經嚟到咗呢間屋嘅房間入邊啦。咁呢間屋呢，面積係115個平方米嘅。咁就去到1300尺啦，係咪？咁呢個屋苑嘅話呢，佢租金呢係3500蚊嘅，係包含咗物業管理費，而且呢，佢全屋嘅家私家電都睇到好新淨。咁我哋而家睇到呢，佢望緊呢係我哋小區嘅園林景觀嘅，非常之安靜嘅呢個屋苑。咁我哋而家呢係4樓，好安靜嘅，睇小區園林就唔怕嘈嘅。咁入邊呢，我哋睇到嗰個裝修係非常之新淨㗎。咁呢個呢係啱啱喬遷，然之後住咗冇幾耐。咁佢呢平時係深圳嘅呢一個業主，好少翻過嚟㗎，所以呢而家先攞出嚟出租。咁睇到佢啲裝修都知道啦，都係自己住嘅一個風格去裝嘅。咁呢啲鞋櫃啊，都係業主後期自己打上嚟嘅。呢啲門呢都係交付標準啊，指紋、密碼3合1嘅一個密碼鎖啦。咁呢度入嚟呢，佢係一個私人嘅空間，即係俾我哋自己去用嘅。咁呢一戶先有嘅雙開嘅子母門啦。咁入邊呢係我哋廚房嘅空間，其實都夠晒大噶啦。咁而且呢，睇出去係我哋小區園林景觀嘅。咁呢邊呢係我哋餐廳嘅區域啦，而且呢，佢冰箱位呢係雙開門嘅大冰箱，放咗係出邊嘅，就係我哋餐廳嘅隔離。呢邊呢餐邊櫃。咁好多收納嘅空間嘅，其實呢，居家生活係好方便。咁入嚟第一間房呢係一個兒童房，放咗一張上下床，旁邊呢度呢仲有張書台添。係啊，隔離呢都係做咗好多嘅收納櫃啦，放好多衫都冇問題嘅。咁隔離我哋睇下呢個公衛，呢個係3段式嘅一個衛生間，係做咗乾濕分離嘅。咁好多香港朋友係非常之中意啦。咁呢個係第2間房啦，都係做咗好多啲衣櫃，係啊，而且咧係睇小區園林景觀嘅，非常之靚嘅。咁呢個主臥嘅話咧，都係一個套間嚟嘅，入邊咧係有獨立嘅洗手間，同埋咧
業主都係做咗好多啲儲物空間俾到大家去使用嘅。即係咧呢張床嘅話咧係1.8米嘅牆嚟嘅，而且咧係3邊落床啦，而且個景觀咧都係睇我哋出邊嘅一個小區園林啦。咁對面係另外一個屋苑嘅。咁呢間屋嘅話咧3500蚊，業主咧係做齊晒呢啲家私電器俾到大家去使用嘅。你覺得值唔值呢？咁或者一陣間我哋再去睇睇下一個屋苑啦。電梯入邊咧都係有空調嘅，而且咧比較高。呢個係大堂，咁呢度咧係一個小區嘅出入口。咁入邊呢度咧都係有休息嘅地方嘅。咁呢度行出嚟就係小區嘅園林景觀啦，好似行公園咁樣，非常之靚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嚟到第二間房入邊啦，呢間房咧面積係96個平方。咁我哋睇到咧業主咧買咗好多嘅家私電器喺入邊噶啦。咁呢度咧啲床啊同埋冰箱啊全部都係新買入嚟嘅，一天都未住過嘅。咁我哋先睇下呢個景觀啦。係咪好正咧？呢度咧好似一個度假嘅感覺。哇！前邊咧全部係冇遮擋冇擋嘅，係一個視野幾好啊，好開揚嘅喎，我覺得真係好舒服嘅。咁而家我哋入嚟睇下呢間屋嘅佈局啦。咁呢邊入嚟咧係我哋廚房嘅空間嘅。嗱，廚房咧佢係做咗一個 U 字形嘅一個廚房，因為之前咧呢邊係一個生活陽台啊，咁業主咧就剝咗佢，然之後咧將個廚房咧擴大咗，咁呢邊咧留翻一扇窗啦，可以睇到出邊嘅景觀嘅。呢度咧係放冰箱嘅位置，不過個業主咧都係好實在，買咗一個好大嘅冰箱俾到你嘅。如果係入邊放唔落咧，可能就係放喺出邊噶啦。係啊，咁呢間屋嘅話，嗱呢個係洗衣機喎，業主都係買咗翻嚟啦。呢個係床頭嚟嘅，下邊咧有3張床，全部都已經買咗噶啦。咁入邊嘅話咧，而家係第一間房，方方正正啦。咁呢間房咧放張5床，呢邊咧放一個衣櫃係冇問題嘅。咁而家咧可能就增一台空調啦。後期咧叫業主配埋就 OK 噶啦。咁呢度咧係洗手間嘅位置啦。咁公衛都係做咗3段式嘅一個乾濕分離嘅。咁入嚟第二間房，呢間房都好闊落嘅喎，成間房好大，而且咧佢呢邊咧係有個飄窗位嘅，睇出去個景咧都幾靚嘅，睇到隔離小區嘅，而且個樓間距都係好開闊嘅。係啊，呢度嘅話咧就可以做一個榻榻米啊，或者係做一個放張床都冇問題。咁呢個房咧佢係96方，有2個洗手間，但係呢個洗手間咧就有啲逼結㗎啦。咁呢度咧沖涼嘅話就可能會淋濕呢個馬桶啦。所以如果係唔中意個朋友咧，可以揀另外一個單位啦。咁如果係屋企人冇咁多嘅話，就唔使喺呢度沖涼，咁就冇問題嘅。咁呢間房嘅話咧係96方，租金嘅話係2800蚊，係包含咗物業管理費嘅。咁有興趣嘅朋友可以喺評論區留言，我哋一齊嚟睇睇啦。